大家好啊，歡迎嚟到跑題。今日同大家介紹嘅係大市資訊功能嘅一個技巧使用。呢裏面咧，我哋都可以明顯咁睇到啦。如果我哋想尋找某個板塊佢具體嘅表現啦，咁亦即係話啦，咁呢個板塊喺呢個市場裏面嘅狀態如何，升嘅個股多唔多啊？咁我哋就可以使用大市資訊功能。首先打開我哋嘅呢上面呢個位置有一個大市資訊嘅。咁啊，撳開咗佢咧，就揾到我哋嘅呢個市場板塊。咁啊，市場板塊裏面咧就有我哋嘅呢個個股啊、創業板啊，佢嘅一個總體嘅升跌幅嘅排行。即係你想知道個股邊啲升得最犀利，或者邊啲跌得最犀利，就可以喺呢度揾到啦。同樣嘅都可以打開大資訊裏面嘅市場熱圖功能。咁呢裏面咧，你就可以尋找到呢個行情裏面咧，所有嘅板塊嘅狀態、升跌幅嘅一個個股嘅表現係如何嘅。咁比如話啦，我哋今日咧資訊科技類啊、金融板塊啊，或者係呢一類個股嘅板塊咧，其實升得都唔錯。但係最好嘅咩咧係原材料。咁我哋剔佢，咁啊打開咗之後咧，你可以反映到我哋成個板塊個股嘅一個情形狀態啦。咁啊，創新實業咧今日升5.73%，力勤之餘咧係升接近8%嘅，所以整體嘅個股嘅狀態咧，我哋係由呢個大市資訊裏面嘅市場熱圖去揾到。咁呢個板塊嘅作用係咩咧？第一，我哋可以喺上方呢個位置尋找到所有板塊佢嘅個股嘅狀態啦、升跌幅嘅狀態啦，同埋咧我哋以一個所有嘅一個全視野咧，就揾到成個板塊裏面嘅表現如何。咁啊，做到一個知道成個市場咧。佢嘅整體嘅一個狀態係如何嘅，了然於心。OK，咁今日嘅介紹嚟到呢度，如果後面咧有更加多嘅呢個精彩內容咧，都會同大家呈現嘅。記得訂閱加點讚，即可用專屬鏈接享受額外的迎新優享。